歡迎大家嚟到娛樂花生堂啦，我係你哋節目主持人阿佬啦，咁就中意嘅話咧，記得俾翻個訂閱，撳翻個鐘仔啊，同埋咧可以介紹翻俾其他人認識我呢個頻道啊。呢個頻道咧主要講翻啲娛樂新聞嘅資訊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啊。多謝晒大家嘅收聽收睇先啊。今日咧要講咧就係呢個張智霖 Stephen 啊，咁啊大家都知道咧，佢係前男團啊 Boys 啊，同阿關智斌一齊嘅一個拍檔啦。咁佢同阿太太咧文文就生咗4個仔。咁啊其實近年嚟咧不停咧文文都喺網上咧就話佢噶啦。咁啊再加上佢嘅債務同埋以前嘅感情問題咧，其實個形象一直都唔係咁好嘅，一路咧都俾人覺得係一個負評嘅王。咁咧，但係近期咧，佢就即係轉咗去做搬運啦，亦都去幫豐澤賣下廣告咁樣啦，因為佢幫豐澤賣搬運啲電器啊。咁啊，俾人見到佢好勤力啊，咁啊形象開始改善。咁但係咧，佢依排咧亦都分享咗咧，佢個第2個仔咧有過度活躍症同埋自閉症啊，比較文文咧就炮轟啊。但係咧，好似咧佢咧仲未覺得有問題喎，繼續咧喺一個近期嘅訪問咧，繼續解釋翻咧點解要生幾個仔，同埋又再交代翻咧佢自己個仔嘅情況。但係一點好特別，佢今次咧多謝阿太太文文，咁我哋一齊睇下發生咩事。咁啊，張智霖咧近日咧接受內地一個平台訪問，咁佢就話咧係被逼退出娛樂圈嘅。佢話咧我係好唔開心啊，咁但係佢都樂觀咧話咧人係需要向前行啦，一直望住後面咧咁樣冇辦法向前跑，咁呢個係事實嚟嘅。張智霖分享而家生活好規律啊，朝頭早6點半咧出門口，下晝6點收工，咁啊夜晚9點就搭落床瞓覺噶啦。佢講到明咧就話唔想再捱夜有黑眼圈，最緊要咧就要多謝佢老婆文文啦。佢話我要多謝我老婆，大部分都係由佢控制嗱。呢樣嘢咧阿佬覺得可圈可點啦，即係表面上讚，咁但係亦都俾人知道咧佢嘅嘢就俾阿文文安排晒啦嚇。佢就話咧係辛苦大壓力，但係冇我中意做人咧。中意有呢啲壓力，如果唔係咧，佢覺得咧就枉過此生，咁都幾正面嘅，係咪先？咁啊講到啦，點解咧佢生咁多細路咧？張智霖都有解釋嘅，佢話佢咧係有個中國傳統思想，屋企一定要熱鬧，屋企多啲人，起碼咧有事嘅時候可以多對手。阿佬又咁樣講啦，即係明白佢傳統概念，但係問題而家你都唔好講話，到時啲細路多對手幫你，你而家都搞到一鑊粥。好論盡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我覺得有陣時都要量力而為嘅。亦都咧喺訪問提到咧，佢話佢湊第2個細路最辛苦，因為有過度活躍症同埋自閉症嚇。佢話咧第2個仔出世嘅時候已經腸胃唔好咧，每晚要孭住佢先肯瞓。佢話咧企喺度瞓，有時坐喺梳化咧，佢都孭住喺心口咁樣瞓，因為咧佢個肚成日都唔舒服，去唔到便便啦，所以有陣時要幫佢按摩到咧去到為止嚇。佢一瞓低咧就喊，就會瞓唔到覺。咁但係而家5歲啦，依然係唔識講嘢，唔識表達自己情緒，難以控制。張智霖就咁樣講嘅，佢話5歲未識講嘢，你而家仲更加辛苦，因為佢情緒好難控制到，尤其咧佢一唔咬住個奶嘴咧就會發爛渣，就會周圍咧掟嘢，可能會打人。咁我覺得就要體諒咯。但係張智霖都有佢壓力嘅，佢話好似咧啱啱有一朝早咧就帶個細路返學，咬住個奶嘴，有個婆婆同伯伯上巴士又望住佢，接一聲都唔知咧點樣做人阿爸嘅，咁大個仲俾個奶嘴佢食，咁佢個心咧係嬲嘅，人哋唔明白你小朋友係點樣。咁我覺得大家都即係俾啲包容啦。如果見到人哋咁樣情況唔清楚，就唔好亂加評論啦，即係對人哋都唔係一個公道嘅做法。咁啊，其實張智霖咧近年都比較積極返工啊，做啲體力勞動工作去養屋企，亦都做健身，形象咧慢慢好轉噶啦。咁啊，不過咧就衰在咧講咗自己個仔咧，搞到阿文文咧就之前大發脾氣。咁我都覺得佢都叫做有負擔有責任心嘅，咁啊
祝願佢咧可以即係早日可以湊大啲細路啦。咁我覺得就自閉症譜係或者咩就需要多啲時間去關懷關心啦，即係呢樣嘢急唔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講就易，咁我都明白佢嘅壓力嘅。咁啊，希望佢同阿文文可以大家有信心共同度過啦。係啦，今集咧娛樂花生同我講到呢度，記得咧幫我做翻個訂閱，撳翻個鐘仔，同埋 share 翻俾其他身邊嘅朋友，俾翻個 like，多謝晒大家。如果有咩想分享翻咧，都歡迎喺留言區咧同我討論，講翻呢張智霖嘅屋企嘅事嘅。下條片再同大家傾過，拜拜。